Hello，我係阿 Cat，今日去 Sydney 其中一個環區 Eastwood 行下。以前喺 Sydney 嘅時候咧，都幾常去呢個區嘅，可能大概一個禮拜最少去一次咯。因為呢個區有啲餐廳咧開得係比較晏嘅，我有陣時會9點幾10點先醒起要食晚飯咯。其實喺閒日喺澳洲，如果9點幾10點先醒起要揾嘢食嘅話咧，真係唔係度度有啊。咁而家就喺 Eastwood 睇下啦。一落火車咧就見到站兩邊嘅鋪頭啦。一邊係比較多華人嘅鋪頭，而另一邊係比較多韓國嘅鋪頭嘅。呢個區嘅交通咧都幾方便嘅，有火車同埋巴士。火車嚟講15分鐘一班車啦，係可以直接去到市中心嘅。火車站外邊咧就已經有巴士站啦。呢個區係有好幾條巴士線嘅，可以到達 Macquarie University、Parramatta 等等嘅地方。咁而家就入區行下比較多華人鋪頭嗰邊先啦。Eastwood 位於悉尼市中心西北面17公里，人口方面約有38% 嘅人係喺澳洲出世嘅，喺中國大陸出世嘅人口約佔27.3%，韓國嘅約佔7.8%，香港嘅約佔4.7%。語言方面喺屋企講英文嘅約有32.3%，普通話嘅約有25%，廣東話嘅約有14.9%，而韓文嘅約有9.4%。前邊呢間食肆係港式茶餐廳嚟嘅，呢度有間銀行。咁其實澳洲嗰幾間大銀行呢，喺呢個區都差唔多齊噶啦。好多鋪頭啲招牌呢都會有埋中文字嘅，有啲賣餸嘅地方啦。而家企緊呢條街呢，其實每逢禮拜六晚呢都會有個夜市嘅，會有一啲街頭小食賣嘅。咁主要都係亞洲嘅食品。牙醫診所隔籬呢，就係一間藥房啦。呢間係其中一間 Sydney 連鎖嘅華人麵包店咯。佢啲麵包都 OK 嘅，好實在咯。呢個位入邊又係賣嘢食嘅，咁佢而家就係咩都有得食嘅美食街啦。以前就係一個台灣夜市嚟嘅。佢入邊啲鋪頭通常係夜晚黑先開嘅，不過我而家好頸渴啊，入去睇下有冇奶茶賣先。啱啱買咗杯仙草茶啊，我本身以為佢係綠茶，跟住有啲一嚿嚿嘅仙草喺入邊咯，原來佢係一杯液態嘅仙草咯。喺夜市呢邊行返轉頭呢，其實有個商場仔嘅，有啲乾洗鋪啊、電信公司同埋有啲餐廳咁樣咯。哇，有按摩椅喎，正喎！其實我係好少入呢個商場嘅，通常入呢個商場呢都係為咗去超市嘅啫。呢度係商場嘅後邊啊，咁佢上邊呢其實係停車場嚟嘅。見唔見到前面有一笪磚頭無啦啦係唔同顏色㗎？其實係咁嘅。前幾年呢個位呢係發生咗一單意外，有架 BMW 喺上面嗰個位衝爛咗埲牆，跌咗落條街度咯。大家唔使擔心，事件入邊淨係得個司機受咗輕傷啫。至於點解佢跌咗落嚟呢，新聞就冇講啦。我估都應該係意外嚟嘅。行返出嚟大街先，前面嗰間日本嘢係幾抵食嘅，同埋啲嘢食都 OK 咯。呢邊有豪大大雞扒，其實都係嗰個味咯。前面有連續3間奶茶鋪啊，眼前呢間就梗係仙草啦，佢啲仙草 OK 嘅。對面呢間華人超市呢，我以前成日過嚟買嘢㗎咯。嗰陣時我主要過嚟係買零食嘅，佢選擇係幾多嘅，仲有時端午節過嚟買下粽咁樣咯。其實呢條街真係唔少中餐啊。前面呢間越南粉有陣時 lunch time 都見到幾多人排隊。其實佢係連鎖嘅，咁啲嘢食都叫做 OK 咯。見到呢間窩先生，我諗好多係 Sydney 嘅朋友呢都諗起一個八卦噶啦。當年件事喺華人圈都傳得幾痕嘅，如果想知嘅朋友可以留意。抵食嘅仲有呢間啊，下午茶8.9一碗麵，仲要包嘢飲喎。哇，喺邊度搵啊？之後仲有前邊呢一間餐廳入邊呢係有得唱 K 嘅。呢度又有另一間華人又或者亞洲嘅連鎖麵包店啦，呢間喺墨爾本都有嘅。呢度係有郵局嘅，咁但係要屈返入內街咯。呢個位其實仲有好多鋪頭啊，藥房啊、餐廳啊、買餸嘅，咩都有噶啦。呢間華人超市入邊都算幾大幾多嘢嘅。喺呢度附近有個停車場嘅，我之前嚟呢個區呢，通常都會將架車泊喺呢度噶啦。講開又講，我記得呢個停車場呢係曾經有個女士俾人喺度搶咗架車嘅，我印象係好深刻嘅，因為我嗰晚呢係喺呢個停車場入邊噶。咁我又冇目擊過案發經過嘅，不過無啦啦好多警車咯，所以夜媽媽攞車啊、泊車啊，真係要特別小心啊。
喺停車場隔籬咧係有一間韓燒同埋一間火鍋店嘅。要特別講下右手邊嗰間火鍋店啊。喺2018年嘅時候，周杰倫係嚟過 Sydney 開過一次演唱會嘅。佢開完演唱會嗰晚咧就係嚟咗呢間火鍋店度慶功啦。華人鋪頭比較多嗰邊咧就行咗咁多先啦。咁而家去下韓國鋪頭比較多嗰邊先啦。呢邊啲鋪頭咧其實冇隔籬華人嗰邊咁多嘅，不過就好多韓國餐廳咯。講起食韓餐，其實除咗 Sydney 市中心之外 Strathfield、Lidcombe 同埋 Eastwood 都幾多韓餐食嘅，我覺得。呢間韓燒咧成晚飯時間都好多人排隊嘅，我食過就覺得佢啲前菜幾好食咯。同另外嗰邊一樣，呢邊都有藥房同埋牙醫嘅，同埋呢度都有幾間韓國咖啡嘅。當然仲有韓國超市啦。講開又講，喺 Sydney 嘅亞洲超市買嘢咧，其實係會平過墨爾本少少嘅。我都買咗啲零食啊、公仔麵返去咯。呢邊都有個商場仔嘅，咁佢入邊有 Aldi 超市啊，好多韓餐，同埋有按摩店等等嘅鋪頭咯。入去睇下先，咁一入去就見到間 Aldi 噶啦。行落就覺得呢個商場就唔算太大嘅。呢度有間日本城喎，係咪香港嗰間嚟㗎？行返出嚟就一街都係韓餐咯，同埋有啲美容鋪頭咯。食過呢個九宮格炸雞呢，覺得佢好正啦，因為可以一次過食晒咁多隻味咯。後邊有 salon 同埋眼鏡鋪，差唔多就係咁啦。呢啲就係呢個區嘅 house 啦，望落都幾多磚屋嘅，夠實淨啊！呢度啲屋有大有細，外觀上比較多係樸實一啲嘅。呢個區 house 價格嘅中位數大約係1866000蚊澳幣，租金嘅中位數大約係每星期650蚊澳幣。呢啲就係呢個區嘅公寓，大部分都唔會好高嘅，咁好多都係得幾層嘅啫。呢座公寓真係睇住你拆，睇住你起啊！呢個區公寓價格嘅中位數大約係715000澳幣，租金嘅中位數大約係每星期410蚊澳幣。行咗過嚟火車站隔籬嘅公園啊，咁呢個區都有唔少草地同埋公園嘅。呢度係 Eastwood Park， 喺每年嘅10月都會喺 Eastwood 呢度咧慶祝一個叫做 Granny Smith Festival 嘅節日嘅，會有嘉年華會，街上邊會有啲攤位同埋有花車巡遊等等嘅活動咯。Granny Smith Festival 其實係澳洲嘅青蘋果節，而 Eastwood 咧其實係澳洲青蘋果嘅發源地嚟噶。呢度係另一個公園，叫做 Granny Smith Memorial Park， 係用嚟紀念研究出呢種蘋果嘅人嘅。喺1868年 Granny Smith 就係喺 Eastwood 呢度種出澳洲第一批青蘋果噶啦。而呢個青蘋果嘅品種呢，當時嚟講係一個新品種嚟嘅，所以呢個品種呢亦都以 Granny Smith 去命名。而家喺澳洲嘅超市都唔難買到 Granny Smith 嘅青蘋果嘅。呢個公園嘅位置其實係成個區嘅最東面嚟嘅。我本來以為呢度會有啲青蘋果樹咯，原來冇噶喎，淨係得一啲同青蘋果有關嘅兒童遊樂設施咯。我而家喺 Granny Smith Memorial Park 啊，咁呢個公園又係超級幽靜啦，咁係絕對會聽到有雀仔嗌啦，咁同埋有啲烏鴉喺度嗌咯。咁好似喺澳洲行咗咁多個區啦，無論喺 Melbourne 定係 Sydney 都好，都總會揾到啲咁舒服嘅公園俾我攤唞下咯。唔記得講，我發覺咧行下呢個區，行到大概呢一個公園附近度啦，咁我會間中會聽到個天會有啲飛機喺度飛咯，咁係客機嚟嘅，我見到係 Qantas 啊、Jetstar 嗰啲咯。咁啱有架飛機飛過啊，會有少少噪音咯。區入邊係有幾間中小學嘅，呢間 Eastwood Public School 係小學嚟嘅，係公立男女校。佢嘅位置咧係喺華人鋪頭嗰邊嗰條主街嘅街尾咯。喺2019年嘅小學評分100分入邊，呢間學校係拎滿分嘅。仲有呢間 Eastwood Heights Public School 都係公立男女小學，喺2019年嘅評分100分入邊係評到98分嘅。喺火車站附近嘅山坡上面咧，有呢一間 St. Catherine's Catholic Primary School， 呢間係私立小學男女校嚟嘅。望落就幾大幾光猛啦，喺2019年嘅評分係評到93分嘅。通常有間私立小學附近都會有間私立中學噶嘛，佢隔籬嘅中學咧就係呢間 Marist College Eastwood， 係一間私立嘅男校。
呢間學校喺2019年新南威爾士州中學嘅評分100分入邊係評到95分嘅。喺2020年嘅 HSC 其實係新州類似會考咁嘅考試嚟嘅。呢間學校嘅成績排名係排到第106位嘅。其他設施方面有圖書館，仲有社區服務中心。佢呢度入邊係有提供日間托兒服務嘅，同埋區入邊都有一啲教堂嘅，有啲教堂會寫咗英文、中文同埋韓文咯。呢個區其實係一個幾方便嘅區嚟嘅，咁區入邊雖然就冇咩大商場啦，但係佢距離一啲大商場咧都唔算遠嘅。東邊有 Macquarie Shopping Centre 啦，咁揸車過去大概10分鐘鬆啲；西邊嘅話有 Parramatta Westfield， 揸車過去大概15至20分鐘嘅啫。Sydney 嘅環區當然唔淨止得 Eastwood 啦，咁其實 Sydney 咧都唔少華人區嘅，例如有 Chatswood 啊、Hurstville、Edgefield 等等啦，仲有其他嘅，有機會再去行啦。係啦，咁大概就係咁啦。如果大家鍾意條片嘅話咧，就記得俾個 like 我同埋 subscribe channel 啦。拜拜。